小希兒、大希兒、中希兒過嚟咧，同我哋試食呢個日本防災食品。咁咧就今日試咧有呢兩款，第一就係呢個麵包罐頭。咁咧佢可以咧，哇都擺得幾長，可以擺到2025年嘅喎。另外咧就有呢個雞蛋，即食嘅雞蛋。呢個就擺個期短啲咧，就可以擺到咧2022年嘅。生活唔完美，生活唔完美，因為成日都俾阿媽鬧。咁呢段咧就 tribute 咧俾雞丁嘅 peace。喂，可唔可以呢個唔係好delete翻呢個？得，我唔會出嘅。咁咧今日咧介紹咧呢兩款咧嘢食嘅，咁樣咧就係一個咧就係麵包罐頭，係啊呢個，其實係啊，你講下呢個係咩嚟？呢個咧就係雞蛋，係啊。係啊，咁我嚟咯，我哋開咯喎，咁樣嘅。嗰啲有啲唔同。係有啲木，咁咧攞出嚟咯喎。明白。等陣先，慢慢。哇，我覺得 Kelly 會中意食，就係呢個樣嘅，有啲似一樣嘢啊。係啊，好啦，咁咧。有啲似垃圾桶。係啊，我諗 Kelly 真係會中意食呢個。係啦，我哋會食啊。唔食得嘅應該，因為有防腐劑，應該唔食得。就係咩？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你覺得？唔係，好唔好食？好食。我覺得咧有啲似咪其實就係麵包咁嘅味咯，即係咪？即係冇乜好特別，就係麵包嘅味。我覺得係好食嘅，但係似係啲即係擺咗都幾耐嘅麵包。你好中意食啊？Kelly 咧都想食，就係咁啦。咁咧呢個麵包咧可以擺5年啦。咁係一個原來佢係冇蛋嘅麵包嚟嘅，佢寫住 egg free。入邊有咩咧？其實都係嗰啲嘢咯，同埋應該咧就係有一包防腐劑嘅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呢個麵包就係日本製造嘅。咩啊？好，跟住咧我哋咧就開埋呢個蛋啊！咩蛋嚟啊？呢個係呢個咧就係雞蛋，本身已經食得嘅蛋嚟嘅。佢話我開呢個，我開，整到手啊，我開啦，整到成身都係。呢個咧係咁樣嘅，打開出嚟咧，入邊咧就係有汁嘅一個蛋嚟嘅，得唔得啊？好似唔好再捉啦。你好似唔准再篤啊！加落去，哎，係啦，好啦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啫？好，我試下先。脫蛋好似脫蛋咯個味，台灣脫蛋嗰啲味啊，OK 嘅，冇乜特別，冇話難食啊，唔係好食啊，咁樣。原來如果蛋加麵包會有焦紅味。係咩？你試咗啦？你試多次。試咗咯。就係咁樣啦。咁樣經過咧，上一半部分咧，呢條片上半部分咧，我同 Dino 咧試食咧咗呢個防災包大對決之後咧，咁而家咧我同靚妹咧就試咗呢個咧鐵蛋啦，同埋咧唔過期嘅麵包，得出嚟嘅結論咧就係，佢就話咧鐵蛋加麵包好好食。更加快樂，超邊真啲，like 同埋 share 啊，記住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